離農曆新年仲有唔夠1個月嘅時間 ，TMG 一眾歌手呢日現身古裝街為賀年歌拍攝 MV， 有人強馬壯嘅鐘聲家族喺度，仲有陳俊廷、戴祖儀、羅毓儀等人，場面當然熱鬧啦。佢哋仲有跳舞場口，謝輝志嘅，因為如果唔係佢，我哋就唔會剔到4-5個剔啦。都睇到佢哋進步咯。有5個 feel 嘅，其實叫我哋。我哋尊敬，佢尊敬翻嘅。開心嘅，雖然師兄，但係佢尊敬。團 Square 嘅成員跳舞應該難佢唔到，不過佢好似就唔係咁覺得啦。新年新願望，上年年尾入院做膽囊切除，今年馬年呢，咁啊，好似話聽聞今年幾好啊，屬虎嘅朋友，咁所以呢，今年就希望衝啊！雖然之前我都覺得我好努力，但係新一年都係身體健康，係啦，呢個真係好緊要，我覺得。2025對我嚟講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年啦。咁我好期待2026可以做得更好。希望就馬上達成一啲嘢，係啦，諗咩就馬上做到啦，係。戴祖儀雖然喺台慶頒獎典禮再次失落女飛躍獎。